今日整個石斑茄子藍帶醬炆米粉，大家睇下，食完碟米粉呢，個碟底係冇豉油、冇汁同埋冇油嘅，咁呢個先至係炆得好嘅米粉。記得10幾年前喺香港有一個唔知喺利苑做咗幾耐嘅師傅出嚟，佢做一間集團嘅總廚，咁啊教我炆米粉。佢話要落好多油落去㗎，落成半殼油啊，最少落咗6兩油啊，5兩至6兩油去炆一碟米粉。佢話炆米粉要多油先至滑喎，唉，搞到我都唔知點答佢，又要尊重佢，佢個位大過我啊嘛。嗱，呢個就係石斑魚茄子藍帶醬炆米粉嘅情況。